又到咗開箱嘅時候啦，睇下先嚇，一個 Tiffany 嘅咧頸鏈嚟嘅，呢個我睇過，係一個銀兩個心嚟嘅，一個係銀嚟嘅，一個係750嘅金嚟嘅，有呢個咁樣嘅孖金嘅頸鏈啦，愛馬仕嘅應該係頸鏈嚟嘅呢一盒，中古款嘅 H 嘅一個頸鏈啦，咁啊又埋個原裝盒啦，咁佢係金色拼呢個橙色嘅，咁呢個原裝盒嚟嘅，個盒咧係有個托位咧，呢個有個托位咧係可以將個 H 咧放翻落去咁樣嘅。係，我有買過呢咁嘅嘢咩？呢個我可能顏色我睇唔到嘅，佢影相係黑色嚟嘅。而家咧好似有個金屬藍色咁樣嘅一個 Louis Vuitton 索繩袋嘅一個斜孭袋，因為以前都翻過㗎呢個款式，少少地咁樣咯，幾靚啊呢個顏色。但係我係意外地，我有翻過呢個顏色嘅嘢咩咁樣，因為我原本睇係黑色嘅，係啦。一個Prada 嘅呢個款式嘅袋咧，耐唔耐都會見到嘅。不過咧粉紅色啊或者黑色以外咧係比較少見啲嘅。咁啊今次咁啱就翻到個粉紅色啦。如果熱天嘅時候你想用啲 sharp 性啲嘅顏色嘅嚟咧，咁就唔好錯過啦。呢個粉紅色嘅 Prada 嘅一個單肩啦，係啦。咁呢個 size 係唔係平時最大嗰隻嚟嘅？有呢個細少少嘅。咁啊呢日好靚啦，係啦。咁啊有興趣快啲我哋陣間再見，拜拜。